入咗商台啦，做咗1個月之後咧，就余真就同阿吳君如講：你叫阿杜汶澤嚟我屋企食飯啦！哇，余真大佬嚟喎，咁跟住就食個飯啦，好開心啦，好撚大間屋啦。食完飯就同我講啦，杜汶澤就話：即係你人做又好係好，但係有2樣嘢可唔可以幫我做？即係第一就係唔好再講口頭禪，係因為咧唔夠字嘅人咧，先至會成日講粗口同埋口頭禪。你連控制到自己唔講口頭禪嘅能力都冇嘅話咧，咁你就係一個冇能力嘅人。嗰陣時嘅口頭禪係咩啊？你好多人都唔同口頭禪嘅，譬如蕭若元咁樣樣，咁佢咪會呢個係咯，即係呢杯水呢個係水樽，就會擺喺呢杯水呢個係擺喺佢嘅隔離咁。蕭若元咪會咁講嘢咯，咁咪黃孔文咁佢咪嚇話咁樣咯。佢每講一句嘢之後，佢都會講一句嚇話嘅，係咪啊 Anthony 係嘛？所以口頭禪呢個係控制唔到自己啦，係嘛？佢話：我請你翻嚟咧，唔係返嚟打牙教喎，你係要好似打牙教咁，但係你係做一個 show。你知唔知一個紅館萬幾人？但係你知唔知你一晚做節目係幾多人聽？唔知你係好多人聽。嗱，我唔能夠同你分享商業秘密啦，但係當然多過一個紅館好多啦。你知唔知喺商台做過嘢嘅人咧，佢有一種叫做商台嘅 standard， 即係或者係餘真嘅 standard。之後呢一世，你做任何一樣嘢，你都會有一個咁樣嘅 standard。